好啊，幾位兄弟，咁今日咧正值啊 Polar Coding 係最後一年考咧，我哋終於有一條叫做係幾好嘅題目啦，喺坊間收到啊。咁就話 A 咧係1逗號20度，B 咧就係280度。咁有個叫做 C 咧就係 R theta，咁 R 一定係大過0啦。theta 咧都好好講咗咧喺20度同埋咧80度之間。如果唔係你畫圖咧都幾大單啊！咁啊畫之際啦，咁但係其實呢段片咧都冇26嘅考生會聽，因為26係唔會考極坐標，咁係我哋25或者之前嘅同學咧嘅一個情懷嚟㗎，已經冇咗啦。除非之後復興翻極坐標啦。咁我哋有1呢個20度啦，有 B 呢個80度啦，相交咗60度，有呢個1啦，有2啦，然之後咧 O 喺度 ，A 喺度 ，B 喺度。就話有個 C 啊，導致到咧佢哋可以形成到一個等邊三角形叫做 ABC。咁我相信咧最直接去做呢一條題目嘅大家咧，就應該係會諗一個叫做係 FM02嘅東西嘅。咁一陣間試下 provide 埋其他嘅 idea 俾大家啦。咁你最快其實 FM02嘅，你02啦、1啦、2、60度，發覺呢一個係開方三嚟嘅。嗱，呢個開方三有啲意思嘅。因為喺 OAB 呢個三角形入面咧，1、2開方三咧，兵家大忌，直角三角形嚟㗎。1嘅二次加開方三嘅二次就係2嘅二次，呢個係90度。咁而佢俾咗呢個60度啦，咁你都冇辦法啦。再加埋其實呢個都係開方三，等邊三角形啊嘛。C 喺呢一度係啦。咁其實佢唔問你 C 嘅度數係幾多咧，我覺得都已經好好人㗎啦。淨係問你 OC 嘅長度係幾多，咁你撳多次 FM02就有啦，就1啦，√3同埋咧。90加60度，咁得出咗咧，其實 OC 就係開方根7咁長出嚟嘅。咁可能你就會問啦，咁如果我哋唔用 FM02去解呢一條題目，咁又有冇啲咩方法可以處理到咧？喺呢一個冇等腰三角形，亦都冇等邊三角形嘅時候，咁呢個咧亦都係下一段概念片解釋俾大家聽。